你仲記得嗎？2132日，由毛蟲變成蝴蝶嘅過程。你仲記得你嘅故事嗎？4年級嗰年，我第一次接觸排球，嗰時嘅我成日都跌低，連個波都接唔穩。以前嘅我係一個唔起眼、好靜嘅女仔，面對唔熟悉嘅嘢，我都會選擇收埋自己。5年級那年，我從北京來到香港，第一次來到香港的學校上課，面對完全聽不懂的粵語，當時的我覺得很迷茫。細個嗰時，因為我生得唔高，每次上平衡木都唔係咁容易嘅事，心入面總會有啲恐懼。4年班嗰一年，我加入咗學校嘅升旗隊，每一次訓練都喺操場嘅旗杆下面，好熱好辛苦。到底我係咪應該放棄呢？唔止佢哋，呢個仲係我哋嘅故事。我成為咗學校第一位嘅升旗隊指揮。訓練嘅過程中，我學識咗堅毅。我亦都明白，唔止係完成件事，仲要係做到最好。2年過去了，現在的我不僅適應了香港的生活，還在考試中取得理想的成績。我會把在遊天海虹學到的東西，好好用在我未來的生活。我跨越咗恐懼，除咗代表學校比賽，我更加代表香港出戰海外。我相信只要克服心中嘅恐懼，就可以飛得更高更遠。
學校帶我參加咗成長 Go Grow Go 活動，喺老師同同學嘅鼓勵下，我嘗試面對困難，踏出第一步。而家嘅我唔單止揾到自信，我仲喺我最愛嘅視藝世界入邊揾到屬於自己嘅色彩。好在老師同教練從來都冇放棄我。今年我仲代表九龍南區出賽，仲攞到最有價值球員。未來嘅路，我會帶住勇氣同迷主嘅愛，繼續飛得更高更遠。我哋一開始都係唔起眼嘅毛蟲，但係經過呢6年嘅歷練，我哋終於游泳變成一隻隻美麗嘅蝴蝶。就等我哋一齊回憶，永遠記住呢一刻。那些天一起追着夢，彈着情歌，叫青春的苦楚漸朦朧。人在途中，再多的辛酸講未盡，還是甜的，說起的一刻心亦佔用，但現實總不是夢。路漫長夜漸寒，曾望見裂縫，回首無從未破擁，學會什麼不太懂，多得這與我進退的你，同曾進心中千百滋味，難得遊戲留低幾千段憶記。有你與我嬉戲，才會比苦中甘結香味。那些冷氣旋律一響起，總是你。寒冬，我始終都想追着夢，乘着狂風，再不甘委身一道裂縫。時日如飛，幼小之早懂得自重。回望曾經，笑聲跟哭聲一樣動容，但願學到的受用。夜或長路未完，誰害怕變動離開？蝴蝶破蛹，遠飛遠，廣闊夜空。多得這與我進退的你，同嘗盡心中千百滋味。難得遊戲，留低幾千段憶記。有你與我嬉戲，才會比苦中甘結香味。那些冷氣旋律一響起，總有你。回望那盛夏年華，逃避學閒話，講起落日月也若近，擁抱他，早走過了他。浪跡天下，感激過你我他，跨過含纏沒牽掛，我已下次找到新的花，逃越過低洼，逃越過風沙，迷宮遊過，路上種花，長長路會毀它，如何會毀它？如詩無價。旋律中經得起見證，我進退的你，才能學得懂感覺滋味。人生
氣，無憾是這一刻這滋味，無需完美，旋律一響起總是你，完全有你。每一隻蝴蝶嘅花紋都係獨一無二嘅，喺校園每一個角落，每一段經歷，6年嘅時光，每一位畢業生都經歷咗屬於佢哋自己嘅蛻變。畢業唔係終點，而係翱翔嘅起點。主嘅愛永遠都係你哋最強韌嘅翅膀。祝願第56屆全體畢業生破繭展翅，飛翔萬里。你只要有我在，放心我會盡力，好嗎？